咧，我而家會咁我啱啱將啲骨灰嗰啲嘢咧就全部擺晒落去呢啲嘢度啦。咁已經佢裏邊已經都有靈體喺度啦。咁我應該會再請佢哋出嚟，然之後咧你咧就坐喺我前邊，咁就睇下有啲咩感覺先，睇下佢哋俾到啲咩感覺俾你。OK？嗯，好啦，咁我依家要走啊，各位觀眾。你幫我幫個符管先。哦，好。你攞嚟先，因為你帶咗呢啲嘢咧，會影響個感應。其實啱先咧，我有一個就係四面神嘅符管喺身邊嘅。當然啦，你若果係要做任何同靈體有關嘅、同陰性嘅物件要有所接觸嘅話咧，以至乎探靈，以至乎各位你又係有呢個興趣想去探靈嘅話咧，千拜託萬拜託。若果你係想有 feeling，點解成日都話冇 feeling 咧？你係想有感覺，想啲靈體俾到感覺俾你咧？唔該，你唔好帶住成抽一抽二楞嗰啲佛牌去探靈，你哋係唔會有任何感覺。即係你帶啲平安符啊，你辟邪嗰啲護身符啊，你想隻鬼靈都見到你都驚啦，點會有感覺俾到你啊？係咪先？你想有感覺嘅話咧，咁你就唔好帶嗰啲嘢啦。咁當然係危險啲㗎啦，但係你又要刺激又要驚死嘅話，咁我真係幫你唔到。咁當然啦，探靈呢樣嘢最好就係由翻一個專業嘅師傅帶住你咁啊，更加好啦。係啦，呢個係我嘅自己私人嘅建議，因為我喺網上面見到有好多小伙伴佢哋去探靈嘅時候，佢哋好得意，佢哋帶晒成抽佛牌，帶件好勁嘅古玉，仲要出門之前，仲要入林浴影之前，佢哋話我帶咗啲乜嘢，一定唔會有事嘅咁。係啊，你唔會有事啊，但係我可以保證話俾你聽，你錄唔到任何嘢，一定你唔會錄到任何嘢，唔會有任何嘅靈感產生，因為點講？佢哋埋唔到你身。好，依家將部機交俾師傅先。你而家坐喺度先。你坐喺度，即係你又可以好似平時咁打坐咁樣坐喺度先。你實感覺一下，睇有冇啲咩感覺？等幾分鐘。
嘅關係啦。嗯咁呢個位置嗯係好似有道氣壓落嚟，有啲重咁嘅，嗯同埋面部都係。係，其實呢啲鬼係做到呢啲嘅感覺俾啲人嘅。你試下再耐少少，睇下有冇咩感覺。好。比較唞氣比較困難，呼吸比較困難，即係佢好似有啲嘢頂住喺個喉嚨嗰度。係會係咁樣嘅，或者有啲嘢壓住咗咁樣都會有呢啲情況嘅。同埋有少少寒，無論寒係都係會有呢啲感覺嘅。嗰個後尾枕呢度。其實有啲人覺得發興同發熱同埋凍咧，都係有呢個情況嘅。因為有啲人話係咪淨係凍先啊？你突然間寒凍咧，係，但係發興咧都係會咁嘅，即係好似之前咁樣。之前嗰幾次我招咗啲鬼落去個啱嘢度，俾你感覺到你隻手一揸住嘅時候咪發興嘅。其實嗰啲都係嘅，熱都係鬼嘅，俾到呢啲人嘅感覺。我開始覺得兩邊呢邊好似有啲嘢有道無形嘅氣場壓埋嚟咁樣，即係呢個位置左右，同埋呢邊都係。你就再等多1-2分鐘，睇下咩感覺。哦。呢個連個頭頂都係，依家連個頭頂都係，我感覺係有嘢係壓住你呢一度個頭頂嗰度。喺呢度。咁依家三面都有啦，咁前面就係個面部同埋，佢就係聚焦咗喺個面部同埋嗰個心口呢度，心口呢度係最明顯嘅，但係背脊就冇乜，背脊依家冇乜感覺。好似啲打一暫停先，有少少想想嘔。每一次咧就係呢種最討厭嘅感覺，每一次同阿贊招靈搞到最後都係會嘔，我唔知點解。其實嘔咧係有啲人係會有啲感覺嘅，都係佢哋啲鬼係可以俾到啲人嘅呢啲嘅感應。我唔知係咪我自己生理反應啊？我記得第一次同阿贊去嗰個咩啊？嗰個寫嗰個水晶符管嗰度喺邊度啊？我唔記得咗嗰個叫咩啊？係咪沙梨頭嗰個咩方仲定係唔知邊度啊？嗰間學校嗰度寫條水晶符管，由嗰一次開始嘔咧，嗰一次開始咧，我打後我同阿贊出去咁多次，一搞掂晒嗰啲靈體一聚晒過嚟咧，我就開始嘔。呢次又係，每一次都係，自從嗰一次之後，每一次都係。唔會贏啦，真係好難頂。冇嘢。係啦，唔會。停下手。好辛苦，俾翻我幫我搞搞佢先，不如。唔係我幫你搞搞先，咁搞搞咁都要拍埋佢定點啊？你想點就點。定係唔搞繼續等你有啲感覺俾人哋見下？係我聽日上 Facebook。其實呢啲感覺咧，你有啲點樣辛苦嘅感覺到咧，其實都唔會話，其實唔係話真係個人有病或者點樣嘅，亦都唔係話佢會唔會令到你嘅人突然之間辛苦到。佢唔係真係想嘔，佢係好似你飲完汽水有道氣頂住，要你反翻胃出嚟。佢唔係真係嘔嗰種感覺，佢係反胃嗰種感覺。係咯，咪就係嗰啲咁嘅感覺。其實唔單止，其實好多人就算學道教啦，或者
泰國呢邊呢啲嘅法科或者其他宗教都好啦，有時佢哋一接觸到呢啲嘅鬼咧，都會有呢啲想作嘔嘅感覺，都係正常嘅，佢哋嗰個感應。嗱，我同各位觀眾講一講，其實我嘔咧，呢次探靈咧嘔咧係第2次嘔。咁我哋錄影之前，我哋係有入嚟呢一間房度睇晒，我哋當然要睇晒成個主教山邊一個位係邊一笪地方係要去招靈比較好。我一入到嚟呢度嗰陣時，我係上過呢度，呢次係第2次。我上過呢度之後，我係嘔咗2次，頭痛係一直嘅頭痛嘅。我好坦白嚟講，所以啱先揸機，若果係有啲咩手震啊、黑突然間成個畫面黑咗，影唔清楚啊，請見諒。真係上集同下集都係，哇！我頂。係咪幫你搞搞啊？搞搞佢先。咁我停機先喎。哦，好。